哇！夜晚着咗燈會係點樣嘅？你諗下就得㗎啦。It's all about humanity. Jindy，你過嚟睇下，呢一度咧就係最誇張嘅名著 postcard 景，咁而呢個單位咧都係3合1，成個變形金剛咁樣嘅。你咪話有個客人想揾尖沙咀樓盤嘅，介紹呢個俾佢。好啊，你帶我行一次啊！喺好多年前，名著仲未起出嚟嘅時候咧，香港政府係揾部直升機由呢度影出佢，咁呢個就係好出名嘅香港 postcard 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單位呢，橫廳大部分都係望住最值錢、最靚嘅海景嘅。呢個景觀呢，就係九龍最靚嘅景觀嚟㗎啦。咁我哋唔好講住啦，不如 selfie 咗張相先。哇，梗係要啦呢啲嘢。咁講明係3合1單位，就當然有好多個廚房㗎啦。業主保留咗2個，其中一個呢，就係呢個飯廳隔離嘅，主要都係望住 IFC 嘅景觀。白色雲石主題，所以有時候我哋睇樓咧唔能夠睇表面㗎，佢連牆身地磚都係啲貴嘢咧，其實個成本咧都好重皮㗎。Jindy 啊，我問下你啊，通常你會留翻啲乜嘢俾自己㗎？最靚嘅嘢咯。冇錯啦，呢個業主都係，所以咧業主就將呢個最靚嘅角度留翻俾自己做主人房，唔單止房間，連浴室都可以望到呢個景㗎。個景真係好靚。係啊，我哋睇下呢一個浴室，哇！夜晚着咗燈會係點樣嘅？你諗下就得㗎啦。It's all about humanity. 哇！呢度係 Tiffany pool 嚟嘅喎。係啊，呢度係全香港最大嘅衣帽間啊！咁佢係用咗 Tiffany pool 做主題嘅，女士都中意 Tiffany pool 㗎。中意啊！其實佢仲做埋一個套房嘅，咁而呢個 Tiffany pool 嘅套房咧，最喜出望外嘅係呢一度啊 Jindy， 你入去望下。哇！居然有4人桑拿房。嗱 Jindy， 呢個單位就介紹完俾你聽啦，咁你記得介紹你個客過嚟九龍睇樓，唔好漏咗呢個單位喎。咁我即刻 send 段片俾我客人先。冇錯，資訊最快。